大家好，歡迎嚟到葉問時間。我係今日嘅嘉賓主持 Jocelyn。葉問時間係問乜嘢呢？就係向我哋嘅葉博士 Dr. Agnes 問問題嘅時間。葉博士你好。係 Jocelyn，同埋大家觀眾好。Hello，大家好。活現機構咧，希望透過呢個節目接觸更多嘅人，解答你喺日常生活中遇到嘅問題，比如話係心理情緒健康、人際關係、職場問題、戀愛婚姻、家庭親子、個人成長同埋信仰生活等等。咁今日我哋探討嘅主題咧係人際關係、同性友誼呢一個部分。咁我哋收到嘅問題咧就係，遠距離友誼點解好難維持，或者點解有啲人維持到，有啲人又維持唔到咧？Dr. Agnes，你嘅睇法係點樣咧？正如你所講啦，即係點解有啲人得咧？咁我自己覺得咧，得咧，其實好多時就係話你可唔可以付出嗰個時間？點解我哋會花咁多時間咧去同一個即係好舊嘅朋友啊？佢又唔係喺你身邊啊，你又願意去嘅照顧佢咧？其實就係過去嘅友誼一定係好珍貴，或者咧嗰個信任咧係你依家咧喺你嘅環境裏邊咧，其實你未必咁容易得到嘅，所以咧你會好珍嗯惜。咁好多時都係嗯因為知根知底啊嘛，所以咧就願意花時間咯。咁另外一嗯方面就話你傾嘅時候咧，如果你而家發生好多事，你好需要人哋去聆聽。咁如果對方係能夠聆聽，但係佢唔一定知道咧你依家完全嗰個狀態，或者佢俾唔到意見你，你都冇所謂嘅。即係你其實揾一個人聽嘅啫，或者因為佢了解你，佢可能對於你嗰個嘅需要咧有更深層嘅一個回應或者同理，咁你感受到嗰個價值。咁如是者咧，我就覺得咧，因為呢啲基礎咧就容易維係好多啦。咁但係調翻轉咧，我哋嗯聽到點解維係唔到咧？就係譬如你講嘅嘢，對方聽唔明，或者時間又唔夾，咁加埋咧就係聽唔明之餘咧，可能俾埋好多一啲意見你咧，你覺得咧嘥氣咁樣樣，或者過程裏邊咧，你覺得你真係好需要一啲人咧係可以了解到你依家 exactly 或者你而家個狀態啦。咁對方咧越嚟越唔明啦，咁嗰種疏離感或者唔明嘅感覺咧，或者講極都唔埋啦嘅感覺咧，其實慢慢咧會將嗰個感情咧係消化咗，或者係打退咗嚇嚇。即係我諗初步我諗到就係咁樣，你自己有冇一啲嗯。經歷啊？我自己嘅經歷就係可能有一啲朋友有一段時間係有一個季節係好近嘅，因為我哋係有一個共同嘅目標啦。我哋對一啲社會嘅議題或者係一啲信仰嘅議題咧，係好有相同方向嘅追求嘅。咁呢一啲友誼係好珍惜嘅，因為有過去頭先你講到一個好長時間嘅深層回應，同嗯埋好有價值啊！到我自己搬到去一個新嘅環境，開始見到呢一種關係有變化嘅時候咧，係有啲嘅傷感同埋失落嘅。嗯呢個係會令我需要消化同埋去睇下啊，究竟新嘅季節我哋嘅互動係點咧？我哋係唔係仲係可以有共鳴嘅？但係有啲生命嘅位置咧，其實係可能已經係有其他嘅朋友或者家人去到一同行啦，就唔一定話將所有嘅議題都係放喺以往，即係掛念住以往嘅嗰種情感啊，咁係。咯。其實咧，頭先聽你咁講咧，我就感受到可能共同一齊明白啦，可能嗰樣嘢對你好重要。咁所以嗯咧，當唔能夠再有嗰種好深度嘅溝通咧，你會有失落感咯。其嗯實你諗下，如果兩個唔同城市人，可能時間又唔夾咁樣咧，即係譬如你喺美國，你朋友喺香港咁啦，咁其實要半嗯夜三更，可能先揾到一個時間，你有長時間嘅溝通噶嘛。咁其實淨係嗰點咧都唔容易，咁仲加埋生命裏嗯面發生好多嘅事。但係咧，如果大家嗯嘅睇法啊，或者嗰個方向係好似咧，仍然可以維繫嘅。或者係嗯過程裏邊，好似我同我一個好朋友係幾十年好朋友，咁點解維繫咧？嗯真係半夜三更起身傾電話嘅，真係咧佢有感嗯情問題嘅時候話俾我聽，甚至嚟我哋度住埋嘅。我先生又係好接受我呢個好朋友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維繫到嘅。咁呢一種嗯個信任咧，其實係好深咯。咁但係呢一個咧嗯就係唔係話呢個人一定同我有咩方向一樣啊？
或者係生嗯活上一定同我步調好相同啊。咁佢所追求嘅就係一個諒解同埋支持啫。所以我嗯諗對於自己每一個人咧，好朋友個定義咧，係好重要嘅。即係究竟你需要啲乜，嗯係嘛？嗯如果你完全要一模一樣咧，其實根本就係冇可能嘅。嗯嗯咁特別如果你忙起上嚟咧，我都聽人講咧話，有時冇法子同啲舊朋友一齊建立個關係，就因為你講啲嘢咧，佢又唔知，佢講啲嘢你又唔想聽，咁變咗有時閒聊得太多咧，你發覺我咁忙，我做咩要用咁嘅時間去閒聊咧？咁可能嗯就未必能夠可以 keep 到咯。但係你依嗯，家 keep 唔到，唔代表你下一個人生階段你係完全 keep 唔到嘅。係唔啊。同嘅人生階段，嗯哼，因為嗱，好似依家我哋喺輔導當中，有時我啲朋友啦當中咧，你會見到呢50幾60歲嗰啲人咧，佢哋開始接近退休咧，時間多啲，嗯哼，就之前湊仔湊女啊，咁就未必可以付出咁多時間傾偈咯。但係依家咧可嗯哼，能咧就會喺 Facebook 揾翻啲舊朋友啊，然後一齊約去嗯旅行啊。依家你需要嗯係陪伴啊嘛，咁你嗯哼，又要信得過嗰啲人啊，又唔會呃你錢啊，又唔會話係，氣你啊，咁就可以組咗好多旅行團啊。咁我就發覺咧，年嗯紀大嘅人咧，反而佢哋會想見翻啲舊朋友啊、中學同學啊、小學同學啊。咁其實一傾就好好傾啊，因為有共同嘅記憶啊嘛。即係過去嗰段時間，嗯你有共同嘅記憶，咁依家就重新培養嗰個感情。咁可能都係嗯唔同嘅季節咧，你去處理咯。嗯，唔同嘅人生階段咧，同埋季節真係有唔同嘅需要，而朋友同朋友之間咧，嗰個信任同埋接受咧，係好重要嘅一部分啦。係啊，我相信咧，信任頭先我哋講係好重要啦。咁另外就係話咧，其實喺我哋生命當中咧，你能夠向人袒露咧，亦都係隨住年紀大咧，你覺得好難揾到真正嘅朋友嘅。我唔知後生嗰時，我覺得你好易信任人咯。年紀大嗯咗咧，有時咧，你諗嘅好多啊，或者甚至嗯冇乜氣力咧，重新去建立嗰個關係，因為你又怕得罪人哋啊，又怕人哋點諗你啊。但係後生你已經知道佢咩樣啦，佢最衰嗰個樣，即係流鼻涕嗰個樣，你都見過啦。或者咁你就冇咗咁多嘅顧慮或者係懷疑。嗯咁所以我覺得再從唔同嘅人生階段再接翻咧，就係易啲嘅。不過頭先你咁講咧，我就諗起另外一個問題，我覺得男士咧同女士之間有啲唔同嘅。因為女嗯士我覺得咧可能明白啦，你撐我，你了解我好緊要。但係有時啲男士咧，我覺得佢哋咧即係如果曾經覺得你係朋友嘅好咧，就算唔傾偈，冇咁多頭先嗰啲交流啊，佢可能就認定咗你係佢朋友，可能一世就係你嘅朋友。咁可能如果你有咩事揾佢啊，有難啊，要借錢啊，要揾人幫啊，可能就義不容辭啦。佢可能同你平時冇偈傾嘅，甚至一趟電話都唔打俾你嘅。但係個朋友有難咧，嗰啲男士咧就好似赴湯蹈火咁樣咧，就會出現噶啦。所以有時我喺觀察咧，即係男女個純友誼啦。頭先我哋講，即係我講嘅同性友誼方面咧，我發覺咧嗰個嘅處理咧，可能有啲唔同嘅喎。係呢個部分我非常之有同感啊！咁性格嗰部分咧，Dr. Agnes 你點睇互補性格嘅互補？合拍同唔合拍呢個部分咧？好多時咧，我哋想揾個同我哋溝通嘅人咧，可能睇法比較近啲嘅，因為你唔想嗯喺重要價值觀上面可能撞得好犀利。咁所以咧，同聲同氣啊嘛，我哋成日講就係一種正面嘅加強。但係咧，嗯好得意嘅喎。當你信任咗個人之後咧，你想做嘢咧，你有時咧覺得自己唔識咧，你又好羨慕咧人哋有另外一啲嘅特長啊，或者有一啲嘅才能啊，咁你又會揾一啲人咧，同你可能啱啱係平衡翻嘅喎。即係譬如一個感性嘅人咧，可能佢會去到一個理性人面前咧，就將事情話俾佢聽，等佢同佢分析。咁因為有咗信任之後咧，佢同佢互補啦，咁可能佢就好依賴呢個人咧幫佢分析啦。就係問佢好多問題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未信任佢之前咧，可能你會防衞嘅，你就情願揾一個咧同你好似嘅人，諗嘢好似嘅人。所以咧，我自己個人觀察咧，就可能喺價值觀大圍嘅嘢上面咧，你要揾一個咧同你差唔多嘅人。但係嗯咧喺處事啊、做嘢上面咧，你有時我哋會幾欣賞咧啲同我哋唔同嘅人嚇。咁嗯當然每個人亦都唔同，有啲人咧佢真係咧好難接受人哋同佢唔同嘅。咁而且嗯我有時覺得咧，可能年紀都有影響。年紀大咗咧，有時你真係想同個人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去旅行咁就嗯係最大啦。即係好朋友通常一齊去旅行啊嘛。咁你通常唔嗯會揀啲同你太唔同嘅人，譬如一個要藝術館，一個要去海灘咁樣。你成日去旅行，揀去邊度都嗌晒交啦，講真。咁所以嗯嗰度咧，可能又會揀一啲咧比較近嘅人。咁我意思就係話，其實嗯兩樣朋友我哋都需要。
咁最緊要嗯就話你自己揀嘅朋友嘅時候，有時要分開，可能有啲係生活嘅朋友，有啲係去嗯玩嘅朋友，有啲係傾偈，有啲係交流，有啲好似係亦師亦友嘅朋友。可能我哋都會因為生活裏邊一啲我哋自己唔同嘅需要咧，你會係同人有深淺唔同嘅即係個交往咯。你自己覺得點樣樣？嗯。我認同啊，即係我認同你啱啱講話喺唔同嘅情況，即係玩嘅、嗯，生活嘅嗰部分，其實你一講嘅時候，我就有我嘅朋友，誒係啊，呢個係成日我同佢玩嘅，呢個咧係我會好中意問佢攞意見啊，我想聽佢睇喺同一個問題上面佢會點睇，以至到我喺接觸一啲生命嘅挑戰嘅時候，我唔會淨係得一個角度咯。咁喺呢個部分，我又有第二條問題想問啊，Dr. Agnes 就係你點樣揀你嘅內圈嘅朋友咧？佢哋點樣影響你成為今日嘅你？你能唔能夠形容一下佢哋嘅不同，或者點樣去影響到你咧？哇，好大挑戰啊！哇，呢個題目係好深入喎。係啊係啊，我都好中意呢種深入嘅問題。哇，請啲嘉賓你要小心啲，如果唔係咧就俾人睇穿晒。啲嘉賓好啊，勁。係啊，好私人嘅一個問題，其實。可以分享一啲嘅，就我自己咧係覺得能夠互相理解、尊重好緊要嘅。嗯因為我覺得咧我係一個好有獨立思考嘅人嚟嘅，我好怕人哋咧不斷教我點做嘢嘅。咁或者嗯咧一路揣測我做嘢嘅嘢，因為我個人諗嘢咧係我係諗好多層面嘅。咁其實嗯喺我話得俾你聽嘅時候咧，你以為我好快作決定，其實我已經諗咗好多好多可能性㗎啦。咁我係嗯冇話俾你聽我點做呢個決定嘅。咁所以咧，有時嗯咧起初咧我都見過好多人咧，佢好想咧唔明點解你會有咁快有咁嘅決定，咁就問你嗯好多問題，想幫你去平衡啊，或者思考多啲，因為咧。好似嗯我哋呢種性格人咧，我哋都係take 好多 risk 嘅，好冒險嘅，好多嗯都係理想啲嘅，喺困境當中咧要做出好多嘅決定或者行得好前嘅。咁一般如果嗯好保守嘅人咧，佢想保護你嘛，咁佢哋咧就會嘗試去阻止你啦，或者叫你唔好做啦，因為想保護你，或者唔想你受苦。咁但係呢一種情況咧，我會珍惜呢啲朋友對我嘅關懷。但係咧，我並唔能夠喺一啲發展嘅過程裏邊同佢交往好多，因為咧嗯你已經感受到咧，你講咩咧佢都擔心，佢講咩咧佢都想佢唔係想阻止你，佢就係想保護你啫。但係咧佢唔嗯，明白咧，如果呢個係我人生嘅使命咧，你其實唔係保護緊我咧，你其實係阻攔攔截啊，係攔啊，截緊我，咁我又唔想去傷害你，而且有好多嗯嘢你講唔明。咁我嗯曾經都因為咁樣咧，一啲好親密嘅朋友咧，我要稍微褪一褪，因為我嗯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我唔會 cut 呢啲人 off 咧？我即係或者點解我仲要同呢啲人做朋友咧？就係因為我知道好關心我會揀一啲咧好有愛心嗯嘅人，好嗯支持你嘅人，好愛護你嘅人。因為我有時覺得咧，愛心呢樣嘢咧，唔係話你可以點樣培養啊，即係可以培養，但係咧同情心啊，對人嘅愛心咧，有時真係大部分都係一部分，我自己相信更多係天生嘅。咁如嗯果人嘅佢有咁樣嘅情操咧，佢唔係咁自私，佢為你諗，佢真係咧願意付出嘅。咁我覺得咁樣做朋友咧，就對我嚟講係一個我覺得安全啲，即係 嗯 loyalty 啊，或者係效忠性咧。我覺得呢樣嘢嗯好重要。我對人好忠心，我亦都期望朋友對我忠心。唔會嗯因為我同你意見唔同咧，你就唔同我好啦，或者你又鬧我啦、反台啦咁樣。但係咧，如果我哋意見係好唔同咧，其實我可以有個人嘅選擇，我可以咧嗯話俾你聽，我多謝咗你嘅意見，但係依家咧你要尊重翻我，俾我有自己嘅選擇。所以其實喺我選朋友當中咧，尊重咧其實真係好重要嘅，同埋忠心係好重要嘅。咁呢兩樣嘢，我覺得係差唔多咧。即係有時比理解更重要。因為有時咧，唔係個個人都可以完全理解你。咁但係咧，佢嗯對你有信任啊嘛。咁佢講完佢想講嘅嘢之後咧，佢就褪啦。佢就會信任你、支持你，你做乜佢都陪住你，就唔會再翻轉頭數落你啦。嚇！咁我覺得呢一嗯種朋友咧，可能你聽到我都係要求一個好內在特色，係嗯嗯嗯好重要嘅。嗯咁呢個係我諗我最主要嘅選擇條件。
第二樣嘢，我覺得我選擇噶啦。其實我中意一個比較心靈健康啲嘅朋友。你知我嗯做輔導啦，咁我哋幫好多人噶嘛，我哋有教導，我哋幫好多人。但係咧，我會分得好清嘅，即係呢個人咧，我係幫佢嘅，咁我就係一個專業嗯幫助。就算唔係專業幫助，朋嗯友幫助，我都係幫助。咁但係咧，唔會因為咧我幫佢，我就期望佢回報，然後咧就將佢變成嗯我個人嘅朋友。咁當然有時嗯經過連日嘅打磨咧，你總會有即係會要有呢個朋友關係噶嘛。咁但係咧喺我心目中就係話咧，我比較中意一啲咧其實有諗法嘅人，或者佢性格本嗯身都夠健康嘅人。因為點解咧？我好有自己嘅諗法。我唔希望嗯咧，我話俾你聽我嘅諗法嘅時候咧嚇親你，或者令到你覺得咧係即係係即係冇法子接受。所以我其實我中意有主見嘅人嘅，因為我覺得咁樣可以交換意見，大家可以互相嘅幫助、聆聽，同時間咧最緊要最後就係講完就好啦，就尊重啦，就唔好再喺度咧要我點做，要逼嗯我點做。如果情緒對我脅迫嘅人咧，我大部分時間我就會退噶啦，我就冇法子同佢再建立朋友噶啦。嗯。好有趣啊！我聽到個重點咧，就係嗰個價值觀。即嗯。係你一路喺度講嘅時候，我就喺度諗，有邊啲部分嘅價值觀，其實都影響咗我去選擇我嘅內圈朋友咧。咁其中一個有相似嘅地方咧，就係尊重我嘅選擇啊，同埋有愛心啊。呢兩樣嘢咧係。我都見到有個共同點嘅，仲有一樣咧就係咧係可以陪我玩嘅，即係咧係好 fun 嘅，即係會喜歡接觸新事物啦，肯冒險啦，即係或者有佢自己對於佢嘅堅持啊，即係好似你話心靈健康，即係佢對自己嘅喜好或者佢對自己嘅夢想係有啲堅持嘅，確立嘅，即係對佢嘅價值觀係有確立嘅根據，知道點解我要做呢啲決定咧？即係人生嘅決定係其實好多都係喺佢哋嘅價值觀度衍生出嚟嘅，咁所以呢一類嘅朋友咧都會係見到喺我嘅生命裏面係咁樣去影響我咯。其實頭先係啊。你講咧，我聽完之後，我覺得有樣嘢好笑，就係因為嗯講玩，其實我係嗯一個幾中意玩嘅人，但我又唔夠時間。嗯咁我就發覺咧，其實近呢幾年咧，因為玩呢個問題咧，我都會咧去失去一啲嘅友誼嘅，因為咧人嗯哋個個有時間玩嘅時候咧，我冇時間玩。我有太多嗯嘅責任，咁然後咧，我嗯所謂嗰個玩嘅方式咧，我都係好輕鬆，好少時間，即係我會忙裏偷閒咯。但係嗯咧，我發覺咧，其嗯實我係好中意啲鬆弛啲嘅人啊，分離啲嘅人啊，或者好玩啲嘅人嘅。其實我揀老公 end up 就係揀咗呢樣嘢。我揀咗幽默嘅人係即係呢個唔係同性關係啦嚇，即係岔開嚟講啦。但係咧，我亦都發覺咧，如果有啲好中意玩嘅人咧，去逼我去玩咧，就會去咗變咗唔尊重嗰部分啦。因為人生唔同階段，嗯你冇咁多責任，我有好多責任。咁但係如果嗯哼最好就係你揾人同你玩啦。我要同嗯你玩嘅時間其實係好願意玩，但係我時間真係唔多。嗯哼所以咧，又係去翻轉頭就係我係好需要階段。人哋尊重我，尊重我嘅決定，唔可以勉強我。一逼我咧，可能我就頂唔順㗎啦，有少少。係啊，你講到呢度，其實都連繫翻到啱啱我哋第一題分享嘅，都係有個階段咯，即係階段會影響你點樣去到同嗰個性格嘅朋友去到互動。係啊。所以其實我諗或者我哋可以有翻少少嘅重點，就係話其實咧嗯性格咧互補又好，相同都好，各有各好。但其實咧嗯理解同埋尊重咧同埋對人咧係一種不離不棄咧關心咧，呢啲我覺得係比較即係主要啲嚇。呢個就係我自己係個人嘅體會啫嚇。當然我哋今日嗯所講呢啲嘢係冇絕對嘅，每個人嘅需要嗯都唔同。你揾朋嗯友嘅原則都唔同。咁我哋所謂嗯分享式嘅討論啫嚇，即係帶起一個話題，等你自己思想下，其實你又會揀咩人做朋友咧咁樣樣。多謝你嘅總結。咁咧，啱啱我哋講到性格啱噶，我哋點樣揀朋友啦？咁如果遇到性格唔啱嘅，真係唔合拍嘅，我哋係咪要勉強咧？定係我哋有啲咩方法去面對呢一個失卻、呢個失落咧？我相信好多基督徒咧，都覺得有愛心啦。即係有時咧，嗯你覺得嗰個人咧，其實已經係你好頂唔順佢啦，或者
即係其實嗰個價值觀變得太犀利咧，有時真係唔想啦。咁有時就算你去佔即係ghost 佢啦，即係或者係即係唔覆佢一 email 覆少啲啊，或者咩啊，唔因為你唔好意思講啦，你可能唔想慢慢淡出咁樣樣咧，有時內心咧會有少少內疚嘅。即係會覺得，嗯其實我哋係咪冇愛心啊？即係過去咁好啊！咁另外一個就係好傷心咯，即係話覺得點解嗯對方會變得咁犀利咧？其實呢啲嗯所有嘅情緒，我覺得都係其實係屬於一個正常嘅情緒嚇。即係如果性格唔夾咧，我覺得有時咧有兩種處理辦法嘅，一個咧就真係咧可以咧大家討論下嗰個唔同。有嗯時咧你能夠同對方講咗個唔同咧，話俾對方聽咧，你有咩諗法咧？可能你會救翻嗰段友誼嘅，唔一定會失去。嗯我曾經同我最好朋友咧就係我起初講咧，就係咧有時我想做 A 咧，佢就叫我唔好做 A，因為佢關心我或者乜嘢。咁有一次我真係坐低同佢講，我話我哋兩個兩地，大家有好多唔同嘅文化唔同咗啦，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啦。我依嗯家可能係比較上咧係獨立住自主啦，比起好多年前嗯你識我，我哋好不啲不啲咧，嗰個我咧可能已經唔同咗。咁我哋仍然好珍惜我哋嘅關係，但係咧，嗯我希望咧，如果我講咗俾你聽之後咧，你俾咗意見之後咧，我仍然話我都大概我係想咁樣做咧，我就希望你停喺度啦。所以其實咧，對方尊重你咧，唔係必然嘅，係要教嘅。我係爭取嗯咗之後咧，嗰個友誼先可以保持嗯幾十年㗎。如果當初咧我嗯冇爭取到咧，我就咁放棄佢咧，又慢慢疏啲唔打你俾佢啊，或者跟住又唔覆嘅幾日啦，咁搞下咧，嗰個友誼就冇咗。就係因為我係嗯好珍惜，所以咧我攞咗個勇氣出嚟咧，我 keep 嗰個友誼。咁但係咧，我都明白，我咁樣講嘅時候，可能我好似俾佢覺得我怪佢。咁我亦都同佢講咧，其實咧可能係文化真係唔同啫。即係如果你喺香港或者嗰個環境咧，你咁樣講嘢係冇問題嘅。但係對住即係我哋呢啲咁喺外國生活咗咁長時間嘅人咧，我哋對自己個選擇係有咁強嘅一個諗法嘅時候咧，呢一啲建議咧，即係大家就未必係最理想嚇。咁理想我解釋俾佢聽，我諗佢都要消化嘅。即係如嗯果佢覺得唔夾咪算咯，我都唔稀罕你嘅呢個朋友啦。你咁話，嗯如果佢係受傷害之後咧，可能佢都會自己走。因為其實唔同係自然噶啦嘛，你真係大家都離開咗個本地，即係咁唔同。咁教咗之後咧，嗰個關係就好珍惜啦。嗯但係亦都有我都試過失去友誼嘅，就係發覺哇，嗰個觀點好唔同，個人生嘅節奏好唔同。咁我擔心點解我會失去個友誼咧？就係我擔心咧，如果再相處落去咧，個關係會更差。調翻轉係因為我係想保存大家有個好嘅記憶咧，好嘅關係咧。我覺得再相處落去咧，大家會撞得好犀利嘅時候，我情願咧淡化咗佢少少。可能佢人生另外一個階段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再做翻好朋友。咁就唔嗯係嗌晒交咁樣去 cut 嗰個朋友。可能大家都係因嗯為時間忙啊，或者係睇法唔同啊，稍微咧就向後褪翻少少。或者對方如果追你嘅話咧，你就俾佢知道咧，你依家嘅處境，等佢咧明白你唔係話你完全係討厭呢個人，只係你嘅嗯地理環境啊、心境啊各方面咧，你冇法子喺呢個刻裏面咧，再好似以前咁樣同佢交往，即係個交往嘅方式轉一轉咯。咁嗯哼如果交代得清楚咧，對方亦都冇咁受傷害。咁但係我唔知你個處境係乜，但係我覺得無論點都好啦，都係一種失落。即係個朋友變咗個方式對你，或者對你要求唔同咗，甚至咧係大家唔夾啦，其實都係失落嘅。我哋都需要時間去消化嘅。但另外一方面咧，你要明白咧，呢個可能係人生嘅必經嘅階段，千祈唔好去勉強自己。我覺得，因嗯。為我覺得夾硬勉強自己咧，最後咧你會生怨言，你會講啲好得人驚嘅説話，最後咧就真係傷害人哋。你自己有咩經歷啊？我認識到自己係比較黑白分明嘅，有時處理事情上面，啱就啱，錯就錯，或者咧係我喺嗰個啱錯，我自己認為啱同錯嘅嗰個基礎上面，去用一個婉轉嘅方式去溝通，但係其實別人都會感覺到我係好強，有一個對錯嘅，無係論我嗰個方式出嚟係咪好軟化，其實因為我嗰個 motives，即係我嗰個出動機嚟嗰個動機係啦，係已經有好強嘅一個思維，咁所以當你提到淡化呢個 keyword，我通常用一啲 keyword 去幫助自己去係醒覺啦，係啦係啦，咁就會了解到啊，其實淡化都係一個
幫助到好多 situation 嘅去解構咁樣咯。嗯，嗱，頭先係我哋講淡化咧，其實我覺得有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我要接納人哋同我哋唔同，呢個都係必須要接納。係因為係，其實每個人佢都有個選擇，就算咧你覺得係對方錯都好啦，其實都係人哋嘅選擇嚟嘅咯。咁嗯哼嗯我哼唔做朋友一定係應該可以講提嘅。如果有啲人咧，佢嘅諗法就係話啊，你係我朋友，你完全聽晒我講，我都見過呢啲人嘅。咁我又覺得嗰啲唔似係一個朋友，似個跟班多啲嚇。即係我自嗯己就嗯會選擇一個跟班咯。咁我選擇，如果你真係我朋友咧，你可以講你嘅睇法嘅，但係咧你嘅睇法第一未必就係等於絕對啦。但係你嘅嗯，睇法當然，當中咧，嗯你應該俾我有選擇咯。咁同埋我唔嗯嗯揀你個睇法嘅時候咧，你唔好一種覺得好失落啊，好似我欠你成世啊，好似我做啲咩壞事啊，窮兇極惡咁咧，咁嗰種就會令人覺得反感，因為你冇講出嚟，但你嘅樣話俾我聽，哇，你好唔掂喎，你你咁諗嗯嘢，你咁揀嘢喎，咁所以我頭先我就喺度講就話，其實我哋有觀點係可以嘅，真係每個人特別好有思維嘅人，佢哋真係好有自己嘅，都會主觀噶嘛，其實人，其實我哋唔係真係淡化，其實你係用呢個手段嚟到同我即係分開我啫。但係因為我哋唔嗯同，我哋需要有空間，我哋真係可能喺某啲位係冇法子再繼續喺呢啲位討論，咁我就揾其他嗯地方同你相處。但如果揾唔到其他咧，咁可能稍為咧退一退，停一停咧，咁大家嗯有個尊重喺處。我都見過啦，最近我都幫過一個即係一個年青人啦，佢真係咧就係去 cut off 佢個朋友。佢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勸咗佢好多次，嗰個佢覺得係非常嚴重嘅道德問題。但係咧對方咧係完全唔能夠唔接受自己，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道德問題。咁但係佢就覺得咧，佢當然就冇真係指出佢嘅問題啦。但係因為佢覺得聽完佢講之後咧，自己好多嘢要消化，用咗好多時間去處理自己，佢覺得自己承受唔到啦。咁所以咧，嗯佢就開始咧即係用一個頭先同我哋所講嘅，就係一個要淡出啦。咁佢就話佢自己嘅處境依家係情緒上面咧係承受唔到咁多，可能冇辦法再嗯咁聽落去。但係咧都係會祝福對方嘅。咁佢其實呢個其嗯實就佢都好明講到，其實我想將呢個關係拉翻遠啦。咁呢個其實嗯係一個好坦嗯嗯白嘅，即係雖然好婉轉，但係都係好坦白嘅嘢咯。咁當然佢亦都冇話轉頭即係鬧翻嗰個人，或者你點樣衰啊，數佢啊，冇，佢冇咁做。所以我都覺得啊幾即係呢嗯，個都係一個其中一個選擇咁樣。因為你有時要保護自己嘅，對方嘅嘢如果係好多情緒、好多負面嘅嘢一路轟你嘅話咧，嗯有時你冇法子做，承托唔到啊。嗯。係，我聽到嘅係呢個年青人佢好認知自己可以承受到啲咩，可以承受唔到啲咩，然後就好坦白咁溝通咯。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幫助到嘅一個方法啦。係，多謝 Dr. Agnes 今日多謝嘅你。分享咧，希望幫助到所有嘅觀眾朋友。我哋繼續去思考嘅時候，有幾句經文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喺一啲決定嘅時間、溝通嘅時間，我哋嘅心喺邊度咧？咁希望呢一啲經文都可以成為你嘅參考。咁其中一個經文就係出自喺《傳道書》4章9到10節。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因為二人勞碌同得美好嘅果效。若是跌倒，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若是孤身跌倒，沒有別人扶起他來，這人就有禍了。箴言18章24節：濫交朋友的自取敗壞，但有一朋友比弟兄更親密。祝福大家，好多謝今日 Dr. Agnes 抽時間同我哋葉問時間嘅觀眾分享。歡迎大家透過留意我哋嘅網站同埋社交媒體去提交你哋遇到嘅問題。下一集葉問再見，拜拜。拜拜。